約翰福音第1章第51節，又說：我實實在在嘅告訴你們，你們將要看見天開了，神嘅使者上去下來，在人子身上。咁經過船流，而家你知係咩咧？就係方舟。咁所以其實從呢個 angle，咁你先至真真正正理解點解要聖經啊？因為佢提醒俾你聽，歷史上邊真真正正嘅轉捩點咧，就好似一個旋轉彎點咧，嗰個軌跡咧，其實一直都係受膏者 cause 而家嘅歷史係變成咁。點解會有某一啲民族？點解冇某啲民族？點解某啲民族你唔掂得，你唔咒詛得？但問題就係咁咯。由創世之先至而家呢個原則係未定過，直至到啟示講嘅世界結束都未定過。但係全人類歷史最勁嘅受膏者就係呢個時代，因為聖經講噶，係咪聖經講嘅？以賽亞書講啊嘛，興起發光啊嘛，因為唔知佢萬民嘅時候呢個光會臨到噶嘛。哈該書都講噶，這殿嘅榮耀比先前更大噶嘛，係咪？即係講緊咩啊？就係人類歷史當中最大嘅受膏者被神稱係辛苦咧，係喺最後嗰個時代降生。而佢降生咗之後咧，沿用翻每一個時代嘅受膏者嘅原理。我問下你，每個時代，每一個時代，其實個審判，因為如果你以受膏者咧，你明白羅亞方舟係咩啊？每一個時代，神俾每一個時代嘅審判咧，其實係直成係嗰個時代點對嗰個受膏者嘅，同埋個受膏者能夠帶嚟嘅祝福同審判有幾大？譬如主耶穌咁樣，直成係讓成個以色列冇咗個天國，所以天國去咗外邦啊嘛，係咪？呢個就係天國比喻第1章那日嘅嗰一篇信息當中講噶嘛。神點樣去 cause 嗰個時代嘅轉捩點嘅劇烈程度咧？譬如好似摩西咁，就係因為佢哋點對摩西啦。咁當然有前因後，你會諗翻約瑟添啦。但係即係話換句話講，每個時代嘅轉捩點咧係由聖經記載歷史嘅真相，歷史只俾你睇到事件，但係你估佢發生啲咩啫？你從來唔知道佢點解發生呢啲嘢。你只能夠知道有人死咗，有人在生，但係你唔知佢點解死，同埋全部都死，係咪？因為你點估到啫？你最多話佢咩病死，係咪？但係問題點解會有一個咁樣嘅病？第4碼咧，冇人知嘅。但係用神嘅受膏者聖經就記載晒人類歷史係因為咁一路咁落嚟嘅。即係我哋以前就以為佢嘅延續，但我哋冇留意到就每次受膏者出嚟，其實先至係時代轉變嘅地方。一個國家唔使滅啊！有陣時都係因為受膏者，以利沙已經證明呢樣嘢。佢會滅又因為受膏者，佢唔會滅係因為受膏者。原來聖經一路記載係記載緊呢個真真正正嘅事。用呢個去睇歷史咧，你先認識到神。喺你嗰代認識神，你唔需要話累積重疊幾百代先至認識神。唔使，你有本聖經，原來就俾我理解咗呢一點。但係有一個問題，呢個就係點解要有受膏者？就係普世都證明咗一樣嘢，其實神你想接觸佢咧，仲難過買馬標，因為冇好彩，因為佢察看我哋嘅心，呢個先至係唔得，你呃唔到佢，甚至你自欺人，你呃埋自己都呃唔到佢嘅，所以變咗神就會喺每一代當中咧，就會賜下佢指定同埋安排嘅，即係話佢其實係編晒號噶啦，已經創世之先在基督裏邊已經揀選咗我哋，佢編咗每一代嘅受膏者嘅，受膏者就係嗰個時代最大嘅禮物嚟噶啦。但係佢係禮物嚟嘅時候，咁受膏者又同我哋點樣相處嘅咧？其實受膏者嚟到咧，佢會有個 calling 嘅。佢點解有呢個 calling 咧？你有冇諗過？即係如果你從呢個 angle 慢慢去理解全本聖經，大衛點解會有咁嘅 calling 咧？大衛點解有咁嘅 calling？大衛有咁嘅 calling，原因就係佢要以色列交果子啊嘛。咁以色列有交果子，咁咪富強咯。摩西嚟嘅時候，佢係要以色列人同埋要埃及交果子啊嘛。佢哋交果子咪得咯，佢哋一唔交果子咪收工咯。所以每一代其實受膏者同佢嗰代有矛盾嘅原因咧，就係受膏者係有個 calling 嘅。佢個 calling 就係唔係要佢做咁簡單啊。係要佢身邊認識佢嘅人交果子，即係話我嚟到嘅時候，我要你哋交果子，張向水你哋點回應？但係我嘅信息亦係叫全香港交果子，你哋點回應？而呢啲交果子喺我哋呢一代就叫吹角，就係你有冇一齊吹角？即係你哋吹號嘅時候，你吹碎件嘅吹號啊，定係全面嘅吹號咧？
即係每一個題目你都識得完整嘅吹號咧，你識你唔得最大祝福咧，因為受膏者佢個 calling 唔係佢 invent 出嚟噶嘛。你諗下嗰啲印證，我 invent 嘅咩？即係但係問題嗰啲事件，今我出世之前已經有㗎啦，上水岸或者啲陰謀，但係我只係 get 到嘅啫。即係話呢個信息，我哋以為係個信息啊，我哋可以咁直白去咁講，但係原來個信息就係一個 demand 啊，就係要身邊人聽到要交果子啊。喺上一代咧交嘅果子，今日上咗做，唔關我呢個事。但係呢一代咧交嘅果子，原來就係雙樣衰嘅，就係醫藥陰謀，就係一路一路落去嘅信息。咁主耶穌基督點叫人交果子啊？係咪周圍話你俾錢啦，剩啊立十分一？唔係啊，佢講天國嘅信息噶嘛。天國嘅信息係咩嚟噶？以現代班人諗就係話，哦，佢要 sell 佢啲嘢啊嘛。其實唔係啊，原來佢嘅信息就係要你交果子，嗰個信息刺激你，你點 respond to 呢一個信息啊？喺呢個時候，你呢一代你已經係累積咗重疊咗咁多嘅信仰神嘅事蹟，而家我俾嘅 demand 你嘅性格，你嘅信仰，你點交果子啊？你點 respond to 呢個 demand 呢？原來就係交果子。約翰福音第1章第51節，又說：我實實在在嘅告訴你們，你們將要看見天開了，神嘅使者上去下來，在人子身上。Lamb of God, my delight, candle flame that burns so pure and bright. In the darkness, your Holy Spirit illuminating, dispersing the night. There's an answer when life pulls me down. Though I'm imperfect, it doesn't matter. There's an answer in Jesus, our hope is found. Grant us your blessing wherever